大家好，歡迎晒全民槍戰啦！今日久違排位啦，哇10幾年冇打過啊，真係好鬼事得意，已經開始咗啦。咁就係啦，好耐冇翻嚟反恐啦，咁就翻嚟反恐度先遇到一大堆算係 carry 嘅隊友啦。咁就今鋪應該都係佢哋帶我牌，跟住佢哋話贏啦，我驚對面係新手嘅，咁就自己炸自己，唔係，喂，有個揸 MG4 嘅傻仔。發現咗，好啦，發現咗早上咧得閒咁跑嚟俾人上咗添，咁就係啦，好似開大聲得滯添，好啦，咁啊差唔多，不過好似唔係好夠喎，哇呢下 OK，咁就乜都唔使做。極速秒排，呢個真係好屈機，極速秒排，人生第一次啫，咁啊冇嘅，哇，搞掂，好波，咁就，大鑊，俾人搶晒添，哈哈，咁就唔緊要啦，咁都打算快啦，今鋪4連殺啫暫時。喂，搶又搶，搞錯，唔好搶啦，唔好再搶啦！你俾我攞個5連殺咁啊，任搶唔嬲。好，搞掂，任搶唔嬲啊你哋。好，乜事？睇先先。死咗啦，已經手殘添，唔緊要啦。竟然輸咗，哎呀！呢個憐憫你啲性命都幾勁喎，太睇小佢啦。咁我哋唯有認真少少啦。好，搞掂，輕鬆了喎，死晒啲人咁快嘅。OK， 連佢都走埋場啦，相信冇幾耐應該嚟啲高手噶啦。咁就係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就打得幾快喎。嗰拍雲，哇！其實啱先嗰下算係咁啊。喂！我加 MD3俾啲面我，俾評語咧執咗啦。咁就哇打咁揸下狂龍先，咁就係喎，仲係揸狂龍玩下啦。好，榮譽執榮譽係我㗎。我哋睇下先。你喺上邊喎睇嚟，你見到人啦。不過啲榮譽會俾人執，唔會嘅。咁就好，俾人搶埋添。唔緊要啦，咁就今鋪算係咁啦，排第3嘅都。咁就係啦，都攞到個5連殺啦。咁就今日嘅時間就好似真係短咗少少喎。咁就加長單挑啦。係啦，短得滯，好似又搞少少咁樣。咁就係啦，咁我哋飛一飛啊！咁就嚟咗個 V10嘅土豪啦，唔知打唔打贏添。喂 ，OK。哇！咁快衝得咁勁，好有衝勁啊！OK， 一開始已經秒咗啦。OK， 既然佢咁鍾意揸追，咁我同佢玩下死棋先。咁就因為佢冇指定要我揸追，我一般嚟講我係冇特登揸追嘅。哇！黑棋喎，即刻揸，不過對我嚟講濕碎啦。
咁我攞支加特林同佢玩下先，平民少少。Fire in 咁 the 我都好 hole! 耐冇揸加特林啦，手感唔係幾好。哇！好危險啊！臨尾又揸狂龍啦，臨尾仲有2分。咁呢度掟一掟個閃光彈玩佢 Fire in the 先， hole! 呢度再 Fire 整 in the 多 hole! 個 OK 一個好好嘅落地追。咁呢度唔好臨尾香就得㗎啦。咁就喺相信佢應該會衝嘅，咦佢唔會喎今次。好，咁就成功秒殺咗佢啦。咁雖然佢係 V10嘅，但係都好似唔係好高實力啫喎。咁就係啦。咁今日嘅時間就真係完咗啦。咁就鍾意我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